級啊！我係阿詩，今日我好想食我家鄉巴生菜啦啦醬。啦啦醬呢就好似鵝醬，即係蠔餅啊！我喺香港咁多年呢，就未見過啦啦，即係好薄殼嘅蜆。咁我就最近睇到花甲仔，就覺得可以試下啦，用花甲仔嚟整呢個啦啦醬。咁我哋開始啦，6個雞蛋，加埋2個細羹嘅魚露，打下佢到佢起泡。1個大羹嘅米粉，2個大羹嘅木薯粉，少少鹽，蜆汁半杯。你冇蜆汁用水都得㗎，攪勻佢。3個羹嘅油，全米啦，炒香佢，咁就慢慢咁樣落呢個 starch solution。你俾佢煮到差唔多熟，佢就唔黐底。你可以拆散佢少少，因為我想嗰個雞蛋呢撈埋佢。雞蛋差唔多熟噶啦，先落嗰個蜆。呢啲蜆呢，其實我就蒸咗佢噶，個蜆係熟咗噶吓。蜆蒸2-3個 minute 就得噶啦。咁啊，蜆嗰度蒸咗佢呢，佢其實你起肉嗰陣呢，有好多汁嘅。咁我頭先係用咗嗰個蜆嘅汁啦。你雞蛋呢度呢，你就反下佢。雞蛋你想佢脆啲嘅，你煎耐啲咯，就差唔多熟噶啦，好簡單。加少少芫茜，搞掂，好好味。記得 subscribe 啊，所以我去介紹多啲我家鄉菜啊，拜拜。